如果呢條片破1萬個 like， 我煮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Hebe。我今日要做一個自強嘅女人。依家嘅時間係3點半，我啱啱起身，因為我啱啱喺泰國度翻嚟啦，我就買咗啲呢啲。呢個係泰國打拋粉嘅嗰個醬，即係肉碎嗰啲醬啊。咁咧，實不相瞞，我係一個專業爆炸廚房啦。你當誇張啲講，我淨係識煮即食麵啦。我要還原呢個泰國打拋法 ，Let's go！ 但係首先第一個難題，我哋要揾肉碎，因為蛋咧我屋企係有嘅，飯咧我屋企係冇嘅，我要落去嗰啲茶餐廳買。惠康有冇肉碎賣 Google 話有，惠康大部分設有鮮肉部或急凍特。我哋落樓下 ，Let's go！ 我哋睇下有冇肉碎。喂，等陣，見到，呢個咩嚟㗎？豬肉喎，肉碎喺邊啊？佢可唔可以？呢個免治牛肉、肥牛，呢個豬肉，呢啲係咪肉碎嚟㗎？我啱啱問咗 AI， 佢話係牛肉碎咯。我睇下上去點樣處理佢。我唔知啊。OK， 我已經翻咗屋企啦，呢度係嘅廚房，我要整呢堆肉碎。我哋問下 AI 啦，不如打拋飯嘅肉碎買翻嚟應該點整？一斤生粉同埋少許清水揸勻。生粉可唔可以用雞粉替代生粉？絕對不可以用雞粉嘅。喂，咁點啊？我唔需要好食，可唔可以用雞粉熱？技術層面係可以 ，OK， 我哋非常良好啊！我已經說服到 AI 俾我用雞粉啦，係咁樣啦。跌咗去垃圾桶啦！跟住落極少，其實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咪就係生粉啊！認真，我想影幅相俾佢，之後問呢個係咪生粉？喂，得啊，呢個係生粉啦，呢個係生粉啦。喂，我有夠啊！唔好問我點樣判定呢個係生粉。總之呢個就係生粉，一匙羹生粉，一匙羹咁樣係咪一匙羹啊？一匙羹生粉，大家落去。清水係要食得嗰啲清水定唔食得啊？我唔食得我咪食唔到咯。攞食得嗰啲。OK， 撈完啦，係咁樣噶變咗。喂，大佬蒜蓉啊，有啲難揾俾你個蒜。啊！頂呢個肺，我啱擺咗喺呢度啊，跟住一開雪櫃跌晒，係跌晒啊！對唔住啊，媽咪，我會執乾淨。對唔住啊，我真係會執乾淨。啊！煩啊，好蠢啊，喂啊！對唔住媽咪，蒜蓉、辣椒碎、蒜蓉，我哋係冇嘅。我哋有蒜蓉辣椒醬咯。唉，唔知啊，落埋落去啦。蒜蓉辣椒醬，攞啲油，我唔知幾多係夠，多啲。我夠啦夠啦。飲油啊先，揾蒜蓉，之後再加辣椒嘛，蒜蓉辣椒醬。打陣啦！打陣啦！你冷靜啲啊！你冷靜啲啊！哇！佢直哇 ！OK， 下一步，得，OK， 落肉碎啦。但佢係轉大火，係是但。我完全唔知自己做緊啲咩，我想講，我完全唔知自己做緊啲乜春喎。喂，彈出嚟！我俾你哋睇，我覺得我進入街景喎，喂，好有 feel 喎！突然間好有成功感，好感。我完全唔知自己做緊啲咩，跟住就落呢包醬啦，呢包靈魂落晒啦。望下係咪嗰隻 feel 先？我覺得係哦。跟住煎蛋，煮完啦，我俾大家睇下賣相係咁樣嘅。嗱，我唔希望佢咁樣反落嚟啊！呢度係肉碎，呢個煎蛋，呢個係飯。哇！媽咪睇到一定倍咁安慰啊！俾大家睇，我要試啊！
其實係好食㗎，係有啲辣啫。都好辣啊！煎蛋試一波先。好啦，因為我喺呢度咧 feel 到熒幕面前嘅你哋係好想食嘅，係咪？如果呢條片破1萬個 like 嘅話，我抽3個人，我煮完送去你屋企食，俾你食。我唔想我獨自承受，唔係承受，唔想我獨自享受。但我驚咧1個 like 都冇，唔緊要啊！我會用同一個，唔好同一個，我會用正確嘅烹飪方式煮俾你哋。如果真係有嘅話，放心，你唔會食到啲咁辣嘅嘢噶，你只會食到啲好食嘅嘢。我嘴，我唔可以話呢次係失敗或者成功，可能對於啲好食得辣嘅你嚟講，呢個係好好食噶。哇！我流晒汗啦，未打波已經流汗。我要慢慢食，呢餐飯。鍾意呢條片嘅話 ，like share， 最重要係 subscribe。唔該，多謝大家。好熱啊，流晒我，拜拜。記住破1萬個 like 抽3個煮俾你食，係咁，拜拜。